玩別墅就要玩一間可以帶電梯嘅一個大別墅嚟嘅，呢一間就係我哋雅居樂名門一個大別墅啦。咁佢係一個全新裝修好嘅，睇下我哋呢個後花園，呢個空間非常之大，已經去到成60幾個方噶啦。旁邊呢度仲係一個吧台，係非常之悠閒嘅。咁我哋呢間屋咧全新裝修好啦，幾乎乜嘢都唔使搞噶啦，可以講簽住自己私人嘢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咁餐客廳咧係一個約式嘅設計嚟嘅，咁啊呢啲電梯已經同你配置好噶啦，唔使煩惱行樓梯嘅事啦。咁入邊咧仲有我哋超級大嘅一個 U 字形嘅大廚房啦，成個光線咧非常之靚嘅。咁呢邊咧仲有我哋1樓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加埋咧入戶已經同你配置咗好大個鞋櫃啊。2樓2間都係套間，每間房嘅空間非常之大嘅，連埋生活陽台咧接近40個平方，連我哋嘅衣櫃呢啲配置好啦，包括我哋嘅書台啦。咁入邊嘅洗手間空間咧，仲係超級大嘅，擺個大浴缸咧係綽綽有餘嘅空間嚟嘅。跟住過到嚟呢邊咧，呢間係個兒童套間，都成20幾個方㗎，連衣櫃同埋我哋嘅床呢啲都配置好啦。咁出邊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咁入邊咧仲有一個超級大嘅洗手間嚟嘅，好闊綽嘅空間。3樓都係2間套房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主人套房一個大陽台啦，非常舒服嘅。成個空間嘅話，接近去到40方噶啦。入邊嘅洗手間咧都係超級大嘅。咁跟住呢間咧係一個兒童套間嚟嘅。咁呢個空間咧都將近20幾方噶。咁有我哋大衣櫃啦，咁仲有一個大嘅一個採光窗。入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一個洗手間噶啦。現時喺負1樓嘅空間，成個空間非常之大嘅，咁啲都係贈送嘅空間嚟嘅。咁加埋咧嘅採光又係非常之靚嘅採光喎。咁呢個位置咧足夠我哋做一個影音室同埋咧麻雀房啲接待啲親戚朋友係非常之靚嘅。入邊仲有一個咧就係酒櫃嚟噶啦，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嚟嘅。咁呢個咧係自帶車位嘅。咁呢間房咧就係你嘅愛車嘅專屬房間噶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為一個雅居樂嘅名門聯排別墅啦，佢係自帶電梯嘅，佢一共加埋負1樓咧有4層嘅空間嚟噶，咁佢嘅實用嘅話係高達成400方，佢一共就係4間都係大套間嚟噶啦，咁依家咧全新裝修好，唔使煩惱裝修嘅，咁只需400零萬嘅總價就 OK 噶啦。如果你玩呢個中心地段呢啲大別墅嘅話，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翻呢套。